長小朋友，你哋好，我係 Miss Bobo 啊。原來嚟緊咧有一個好特別嘅節日要到啦。呢個節日咧叫做清明節。清明節嘅時候咧，我哋係唔需要返學噶。咁我哋喺呢一日要做啲乜嘢咧？原來我哋要去拜祭我哋嘅祖先啊。邊個係祖先啊？即係可能係我哋嘅爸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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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或者係媽媽嘅媽媽嘅媽媽嘅媽媽。呢啲咧已經離開咗我哋嘅先人，我哋就叫做祖先啦。有時咧，我哋會好掛住呢啲已經離開咗我哋嘅先人，所以咧，我哋就會有一日特定嘅日子，去到懷念佢哋，去到紀念佢哋，去到拜祭佢哋。呢一日咧就叫做清明節啦。咁清明節嘅時候，我哋又要做啲乜嘢啊？我哋咧會去到先人嘅墓碑度去掃墓。例如好似呢個姐姐咁樣，佢咧會幫忙去掹走墓邊嘅雜草，就好似我哋屋企如果好多垃圾嘅時候，我哋都要抌咗啲垃圾佢。我哋咧要將啲雜草掹走，去令到先人嘅墓碑乾淨一啲。亦都可以好似呢個小男孩咁樣去掃墓，將墓碑旁邊嘅垃圾同埋一啲落葉掃走佢，令先人嘅墓碑咧乾淨一啲。睇下呢個小朋友咧都幫忙喺度清潔緊墓碑啊，將啲雜草掹走佢。我哋咧去拜祭嘅時候，亦都會帶一啲祭品或者帶一啲鮮花，去到紀念我哋嘅先人，表示我哋對佢哋嘅尊敬。最後，我哋亦都可以向住先人嘅墓碑鞠一個躬，拜一拜，表示我哋對佢哋嘅懷念，對佢哋嘅尊敬。小朋友，咁你哋都學識咗咯喎。喺拜祭祖先去掃墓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去幫忙清潔墓碑啦，可以咧帶一啲鮮花同埋一啲祭品，即係一啲水果啊或者係食物，去到拜祭我哋嘅先人嘅。我哋咧亦都可以向住先人嘅墓碑鞠一個躬。咁最後咧 Miss Bobo 都帶咗一首關於清明節嘅詩嚟送俾你哋喎。呢首詩咧叫做《清明》。清明，杜牧。清明時節雨紛紛，路上行人欲斷魂。借問酒家何處有？牧童遙指杏花村。原來清明節嘅時候，天上邊一直落住毛毛雨啊！路上邊咧有好多帶住憂傷心情去掃墓嘅人。詩人咧想揾一家酒家去休息一下，排解佢傷心嘅心情啊！所以佢就問牧童啦。牧童最後指住前面嘅杏花村，話俾詩人聽啊。呢個咧就係有關清明嘅詩。好啦，希望小朋友對清明節有更加多嘅了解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